喂，你點知我要唱歌嘅咧？係啊，我睇到你講噶嘛。OK。啊，好嚟啦，頭先有古仔，阿班長都冇講唱咗個插曲啫，我要唱翻個片尾曲噶啦嘛。啊，原來係咁。係啊，老師你陣間唔可以劈我落去噶，我啲歌詞好文明噶。咁你呢首歌叫咩名先？叫做 JoJo 與七友。哦，七友唔係七秒係嘛？七友。有好，我數3、2、1，你唱啦吓。OK。好。班長咧，班長咧。班長走鳩咗咯。班長咪喺度咩？你要佢上咪啊？係啊。哦。上咪做咩啊？好嘅。我喺度得啦，我喺度聽，我喺度聽。你唱。班長，你上次唱7秒，咁我唱7友咯。好，嚟啦。好。點解黑咗咁多？嚟啦。你唱啦。JoJo七友7個小矮人，JoJo今晚就要同埋瞓喎，7個人啊好惡啃，成日咁搞JoJo震啊震啊震，JoJo七友7個雖係小矮人，JoJo七友7個日日話襯喎，7個扯起7碌棍，齊話要今晚銀。JoJo真正好擔心，睇見7碌通處瞓啊！佢哋話要推車，話要吹簫，認真嚇壞人喎。我要炸啦！你就開始啦！唔好阻住我同學們，我要揼鳩死佢！你老味你未死過啊！唱埋晒啲死人鹹濕歌係嘛？你睇下我啲肌肉幾發達，我一拳就可以中到你去中落潭。你死啦你老師你話你啊！我怒氣值咧，到咗一定程度咧，我就會露我啲肌肉出嚟嘅啦吓，睇下個怒氣值去到邊個程度啫啊！咁啱先呢個同學令到我呢個怒氣值已經爆咗棚啦，我咧就好想順住呢條網線咧過去打救佢噶啦吓。